實咧，我哋收到嘅個案咧都超過100幾200個係有嘅，咁我哋都將佢轉交咗俾部門嘅跟進啦，包括商住房署啦，係啦，咁佢哋咧其實都上咗去一啲住屋嗰度咧，已經做咗一個對佢哋詳細啲嘅清理。咁對比翻咧呢2日我都收到啲居民同我講翻咁啊，主動講翻話，其實啲水質今日都比早前好咗咯喎。時咧房署同埋水務署咧，亦都喺華山村華山裏面咧都擺設咗啲水箱嘅，亦都知道咧居民喺呢一方面依然會有一啲顧慮啦。一開始即係我哋一般入嚟嗰陣時，都嗰啲 Facebook 嗰度都講咗嗰水有黑點，即係嗰陣時一開始都已經有啦。哦，然後咧我哋都食咗成年，然後先安裝咗個濾水器。係安咗咧，即係我哋都少留意嘅，所以就唔覺得有咩問題。但係呢塊飲水嗰啲係照用翻屋企啲水，定係可能話買裝啊？暫時就去買到，然後就去房屋處佢哋有水嘛，係咪啊？係。我哋就去裝嗰啲水嚟飲。係。我去裝水嗰陣時，我冇睇到排長龍，即係我去嗰陣時就係好快脆，就冇人排隊啊。水源就一個源頭嘛，肯定個水源就冇問題嘅。哦。但係其他地方都冇出現嗰啲黑點，就係我哋呢個出嚟黑點，肯定就係嗰啲水管。